吃。新豬使唔使上嚟啊？信豬定唔到啊？信豬夠力啊！信豬話：唔好咁樣食嘅，頭先豬你要慢慢食嚟嗰啲啫。好想做啊！係啦，你要等住十到。咩車？信豬？得啦。咩色㗎？好，上咗咧，你準備揀公仔喎，寶貝。雞母魚啊？有冇海龜㗎？中咗有冇海龜啊？海龜啊！中咗有海龜喎。係。睇信豬啊！呢個加埋6分，細獎。細獎揀乜嘢可以？